醫生，我細佬點啊？佢係顱骨骨折，引致腦硬膜下血腫同埋腦硬膜外水腫。X 光片顯示佢大腦局部失血，係頸椎腦底動脈供血不足。咁複雜嘅？哦，唔複雜，3個字講晒，腦震盪。佢係萬中無一㗎，20幾歲人腦筍都未生埋。今次係由於高空硬物打中個鬧隙，引起呢個症狀。學名係無定向喪心病狂間歇性全身機能失調症。佢嘅行為冇邏輯、冇規律、冇意識，簡直可以話係不可理喻嘅。係咧，佢有冇老婆或者女朋友啊？你去揸車我，都為我啊！剛剛走晒啦。咁都好，唔使害人。不過你哋屋企人就要辛苦啲照顧佢啦。又關我事？做咩望住我啊？得，我會請我開會照顧佢嘅。醫生啊，總之佢冇得救先得㗎。我哋過嗰邊傾。老實講，機會就好微啦。除非佢受到一個更大嘅刺激，大量谷血上腦，咁或者會通翻。呢樣嘢係女病人至有嘅，不過嚴重到佢咁咧，男病人都可能會有嘅。仲有，佢會有自殺嘅傾向。喂！佢暈咗喎！暈咗咪仲好，橫掂佢唔死都冇用噶啦。喂，我問你啊，佢嗰個乜嘢乜無歇肌間咩性乜係無咩啫？定向喪心病狂間歇性全身機能失調症。係啊！你唔好心急，聽我講下。所謂無定向咧，就即係話，大家明啦。